整嘅，當然咧係上咗嚟啦。不過有個長歌飾演嘅一成咧，就故意咧同阿羅伯咧唱反調，喺佢自己嗰個後尾地圖嘅 channel 嗰度咧，就話咧其實咧今年咧已經係最興盛啦。咁啊，究竟阿 Eason 同埋阿龍嘅關係最後會係啲乜嘢收場啦？要點樣做啊？當然係仲要繼續留意㗎啦。我哋最後一個禮拜啦，就係逢星期一至五晚上8點半啦，翡翠台可以嘅香港探秘地圖啦。嗱，如果咧
時候咧，當然就唔到啦，因為咧我想咧邀請埋咧其他嘅演員們一齊咧嚟到台上面同大家見面，大家可以俾啲掌聲歡迎埋我哋其他嘅演員們，包括有譚淑瑩、汪偉倫、袁潔儀、吳嘉文、陳建文、楊玉梅、袁文傑，當然唔少得我哋喺台下睇得好開心嘅姜公姜欣同埋徐嘉麗要唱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咁多演員，我哋不如一齊演咗大合照。阿姜欣同埋徐哥嚟喺中間啦，我哋其他演員就包圍住阿姜欣同徐哥。嗱，包圍住阿徐哥同阿姜欣咁樣一齊影張大合照先啦嚇。好，我哋大家啱啱頭先出咗少少。我見到阿丁丁嘅入邊忍唔住想擺啲好標誌嘅 po 影相。好，我哋嚟張正經先啦，哇！丁丁一齊望住我哋正中間，哇！見到啲嘢啊！望住我哋正中間，阿文傑都忍唔住啦，要埋去摸阿丁丁啊！跟住我哋右手邊望一望你右手邊嘅鏡頭。嗱，如果大家想埋去摸阿爹哋嘅話咧，我歡迎㗎。有邊個演員想走埋去摸阿爹哋？我歡迎㗎，大家可以再影㗎呢張。可以你想點啊？咁你想？我咪叫佢安豬嘅，係咪要叫佢安妹豬？係咪啊？咁你想妹豬？你點解係啊？打多油，好，你想點樣打佢個波？有俾我哋全部兩樣。Thank you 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都同我哋一齊唱歌。我見你同阿嘉欣喺台下睇到好開心喎。拍晒手掌啦喎！你點樣睇佢哋呢個造型？佢哋6個直情可以出道，出去彌敦道。我包你哋啊，翻唔到嚟。嘉欣，你見到阿丁同阿丁丁依家個樣，我想知你有咩反應？係啊，我多咗個妹啊！係啊，咁係咪我衰嘅？我哋爹哋啊！但係佢哋呢個好啊，長哥，你覺得同你嗰個咧有冇得揮㗎？係佢哋贏啊！你有冇興趣？長哥係永遠嘅 C 位嚟。最重要咧，呢兩件索啊嘛，有前有後啊，任你張姜毛啊，我哋仲有姜毛添。點睇啊？咁佢兩個擺啲好嬌俏嘅 photo 同阿嘉欣同埋長哥影翻張相咯，不如好唔好啊？我想阿丁同埋阿丁丁一齊可以擺啲好嬌俏嘅 photo。嬌俏喎！嬌俏啲啊，邊個長哥？係啊，真係，同我哋今日嘅主題一樣，坐位。因為我哋嚟到結局週啊嘛，佢哋梗係要做啲爆啲嘅嘢俾大家睇下啦。OK， 大家都要見到呢張咁爆嘅相。OK。好啊。好嗱，咁啊，即係咧，我哋劇集啦，因為嚟到結局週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當然都準備咗一啲嘅精彩片段啦，去滿足我哋咧觀眾嘅好奇心，亦都咧希望咧睇完條片之後咧，揾到我哋一班演員去親自互動下，去解構下咁樣
都寥寥可數啦嚇，唔緊要啦嚇，咁啊即管介紹下，好多人介紹我哋嘅長哥。最緊要睇埋我哋今個禮拜大節目啊嘛，嚇唔係嚟呢度做咩啫？究竟呢一場發生咩事咧？你完全為藝術而呢度咧嗱，真係嘅咧，我哋係九龍城拍嘅，係喎，拍咗一日，咁啊落雨添，仲要係你諗下我哋要喺後巷10號，我哋真係為藝術犧牲嘅，係，同埋你睇下係加埋咁樣打法，係啊，佢未拍過呢啲大㗎，佢嚟緊就諗住做打女嘅。咦？佢未拍過打戲，但係就拍咗呢一場打戲，有冇打出嚟嚟啊？係啊，所以就大家可以留意下。但係我見到頭先佢中華街嗰條哇，好彩入面冇嘢嘅啫，又冇喊啊！哇，都幾痛啊！係咪啊？因為佢第一次拍打戲，佢就當真打交咁做嘅，真係。係啊，佢係用足嚟咁去打打嘅。佢都識還手㗎。嚇？唔係啩？好痛喎咁，所以話好彩入面冇嘢。哇！咁但係咩時候打？因為你係會拉住佢嘅喎，究竟佢做咩事咧？佢要咬我隻手咯，咬真咬。仲要真假，全部都係真做嘅。我覺得呢個方法演技係好事嚟嘅，演技嘅方法。我就知道今日冇嚟到啦，原來佢係所有嘢都係真做㗎。真係好嘅，因為咧呢一個角色係之前大家之前嘅15集佢咧好大分別，好大落差。所以點解會咁樣？我覺得都期待嘅。係，但係佢拍之前有冇都同佢哋講聲先係唔好意思喎，即係驚打親你哋嘅，對唔住你去講呢啲咩啊？長哥有冇啊？佢入啲外呢度我都照打。你有冇同佢講你照打得好流力啊？係個效果最緊要啊嘛，兩嘢有乜所謂？我希望你加一你個嘢就係得我而家，應該冇啦，我覺得，仲有冇嗰啲激烈啲嘅？跟住冇打啦，冇打你啦。你會有咩打咧？我俾人打啫，你最緊要啊！你裏面，你做嗰件最緊要啊！最緊要大家都冇事，俾人打完都冇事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我哋有單題要團結關於呢個。講到呢度嘅人物解釋，聽我解釋，師傅，跟住你話俾我聽咩叫苦衷啊？你話俾我聽係跟足搞錯咗，你根本冇呃我啊！師傅，你明明話無辜我答案係你最無謂㗎嘛，咁點解卡通神嗰個地姐我一樣嘅？你話點解苦衷講師傅？師傅，你都我師傅一啲都冇學識到嘅，做一種天真嘅，唔會用現實嘅。好，咁你講點解我阿媽隻眼喺嗰度啊？你對佢做咗啲乜嘢嚟啊？因為你阿媽想多謝我，咁你又話咁長，交出少少機會。點長得我係唔貴，我係幫手做唔長。你就係當年拉文我阿媽嘅神棍，你唔知天才嘅天性啊！哇！長哥，你知天才嘅變性啊？又係你喎，頭先就俾人打，而家你做咩好似變咗第二個人咁樣嘅？啊，點解我頭先問咧？現場觀眾有冇睇咧？因為嚟緊咧，我哋呢個禮拜咧好多嘢都反轉晒，係，即係大家睇下我嘅表現啊！哇，天成嗰啲，犀利啊！邊係我風格嚟嘅啫？係咪？唔知啊，係咁佢做啲咩咧？你可唔可以講少少？佢呃咗你媽，係啊，天才天色騙呢一個嘅，可能佢貪同我媽嘅美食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咧做過15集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開始第一次宣傳有講過啦，點解探秘小隊會成為咗一齊咧？其實個原因有故事。我諗之前嘅15集就係鋪墊到嚟緊呢一個禮拜嘅就究竟點解我哋會師徒嗰陣好相愛，跟住反目成仇咧？冇錯啦，其實我哋之前已經講啦，即係我哋探秘小組咧，其實我唔係留戀講嘅，係，其實我同佢哋咧係有啲淵源關係，咁啊同佢阿媽係有關嘅，係，同阿龍貴係有關嘅。係，究竟有冇真係變色咧？我好想知喎，有冇變色啊？咦？喂，係唔講得係咪啊？我唔講得，咁有冇就唔知啦，係啦，但係大家自己睇啊，有乜搞
係，所以我好驚，因為之前15集咧我都係好愛戴 Jonathan 個，係啊突然之間我都喺度，我嘅世界觀、三觀都崩潰咗。我竟然最信任嘅人，竟然係一個背叛我嘅，令我憎恨咗咁多年。係所以我都好想長歌，我覺得係。可以嬲得落。你驚嗰個點係邊個？你驚嗰個點係邊個？驚因為係長歌喎，對住佢咩發脾氣，呢個係唔好意思咯。長哥，呢個時候俾你評一評啦，你覺得佢嗰一場對住你演成點樣啊？咦，係啊，咁你話啦，都話每次都總有啲嘢發生嘅。係啊，佢做得好好啊，梗係好啦，大家睇頭先嗰啲片段都知道啦。係，佢話好驚喎，你喺現場 feel 唔 feel 到佢驚咧？佢冇，佢嗰個驚係驚有撞位啫，因為夜啊嘛，喺下係啊。好啦，咁啊想知呢場係點樣？大家都留言嗰度去睇睇啦。好啦，我哋即刻睇下第3條片嘅話係點樣。嘅人設咧好唔同，
其實我背後咧係一個好悲慘嘅故事嘅。哦，同埋咧，我背後嘅同佢哋嘅關係咧，真係講緊都幾十年嘅恩怨，尤其是同我師兄、師弟嗰隻師兄嗱，成日呢下都賴嘢啊！點解佢咁高大力我師弟咧？係啊，大家就會知道啦。我會拆解嘅，所以我同佢嘅關係咧係好真係出人意表嘅。千絲萬縷嘅。係啊， OK，咁啊，嘉欣嗱，你人扮氛圍啦，扮聽唔到有人同你表達啦。哦，係喎，係啊，咁點啊？你哋最後會點樣㗎？繼續同唔到嘅一樣撲朔迷離。其實我唔記得咗，你會唔會受佢打動到咧？因為佢好似都為你做咗好多嘢，即係默默地。其實我覺得呢份愛咧係好難得嘅，係啊，由我哋細細個，原來佢一個默默就守護喺我身邊，係考慮下，考慮下，有機有機，係啦，續集俾我追佢。我有聽明啦。係。你呢個咁樣其實我唔知啊，我純粹係觀眾嘅角度，你會唔會同阿嘉文突然之間就發生咗啲咩咁樣㗎？都唔係突然之間嘅，應該5集時間啦，大家睇下佢。唔係收 OK 嘅，即係大家最後呢5集將所有大家都諗唔到嘅嘢啊，謎底啊，同埋人嘅關係啊，最尾就會結束。即係我好期待呢個禮拜嘅劇情啦，即係我哋鋪咗咁耐15集，究竟我哋之間係咩關係咧？咁啊，各位觀眾睇埋我哋最後5集嘅香港塔比地圖啦。好，各位觀眾係咪會繼續支持我哋最後5集嘅香港塔比地圖啊？多謝晒大家支持，咁亦都再俾啲掌聲，我哋咁多位嘅演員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啦，不如啦，我哋都邀請埋我哋每位嘅重要人物一齊上台，我哋咁多位演員一齊影張相好嘛？我哋俾啲掌聲歡迎我哋嘅劇集監製 Simon 黃偉仁，我哋嘅編審李浩，以及我哋嘅編審陳可怡，歡迎三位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能大家要記得親密少少。好，我哋使唔使分兩排啊？定係你想？不如我哋分兩排咁企好唔好啊？我哋男士啊，你兩位